Hello，大家好，我係毛毛啊。今日係尋味名廚系列啊，會帶大家試一試八廚大戰嘅冠軍徐孝雄主理嘅餐廳嘅。Go go！我哋又嚟到咗天河嘅獵德站 B 出口啊。我哋咧就沿住呢個地下通道向呢個方向一直行啦。冇錯，我哋今次又係要去天匯廣場 IGC 啊。呢座天匯廣場 IGC 咧就係廣州比較高級嘅商場啦，簡直咧就係獵德村富豪嘅大飯堂啊！IGC 咧我就已經推薦過好多間餐廳㗎啦。呢個商場咧實在有太多好嘢食啦，出品好，而且大部分都係用明火㗎。唔信可以睇呢件添喎，拍到明火炒餸、明火烤鴨㗎。每次拍商場嘅高級餐廳呢，都有一堆觀眾質疑商場用明火嘅問題。其實你哋就真係俾啲奸商，仲有嗰啲為咗流量嘅博主呃咗嚕。商場用唔用到明火呢，係睇個餐廳老闆捨唔捨得個荷包咋。而法律上呢，係完全允許商場用明火㗎。就算連廣州塔嘅地下層呢，都可以用明火㗎。唔捨得俾錢用防火通風管道、防火牆。消防就肯定唔會過關啦。4樓嘅呢間銀巴呢，就係我哋要食嘅餐廳啦，係徐孝雄主理嘅餐廳。徐孝雄呢，就係國家級川菜烹飪技藝代表性傳承人，中國烹飪大師，響川菜界都好有地位㗎。之前呢，就有個廚藝比賽節目叫八廚大戰，徐孝雄呢，就係總冠軍啦。咁我哋呢，係已經訂咗位㗎啦。銀巴咧係攞過好多獎㗎，攞過好多次嘅米芝蓮、黑珍珠、金五銅。咁我哋就今日嚟試試佢嘅出品啦。一入門口喺呢個餐廳嘅中間咧，就見到佢名廚啦。咁啊掛咗好多嘅呢啲乳鴿啊，超多啲風乾嘅火腿肉啊，同埋有一個咧好似化學嗰啲萃取嘅儀器喺度啊，喺度萃取緊啲嘢食嘅精華啊。呢個咧就餐環境。都幾靚㗎！一路行過嚟咧，服務員仲會打招呼添啊，好有儀式感。做嘅咧係呢種新中式嘅風格，有好多盆景嘅裝飾㗎。咁佢仲有落地大玻璃，可以睇到獵德村嘅祠堂景喎。哇，好靚喎！豪華咁拉門，好唔該晒。仲可以睇到廣州塔景添啊，好靚啊！因為呢個落地玻璃窗咧係斜住嘅，所以個視線咧係特別闊嘅。嗱，呢個咧就餐環境啦，坐咗就睇菜單啦。菜單咧好靚好高級，一啲都唔舊。第一頁咧係講咗自己餐廳嘅歷史嘅，邊一年開始創立，喺邊度創立都有寫噶啦。之後咧就係呢度嘅主理人嘅介紹啦。咁講到自己係呢個八廚大戰嘅年度總冠軍啦。咁仲有啲關於川菜嘅小故事、小文章嘅，有興趣可以睇睇。之後咧就係佢招牌菜啦，銀巴三味雞29蚊一位。咁寫咗用嘅材料、烹調嘅主要手法同埋味道嘅，可以睇睇參考一下㗎。第二道招牌菜咧就係紅味魚頭配手工麵筋啦，168蚊細份啦。咁呢啲菜式咧全部都係有配圖嘅喎，有寫中文有寫英文㗎。牛骨髓燒手工豆腐咧都好出名嘅，98蚊細份。其實睇得出啦，佢啲菜式配圖係非常之精美㗎。怪味蝦配香草涼麵呢，就係八廚大戰嘅同款，一位咧係38蚊嘅咋。之後咧係一啲新品菜式啊，有沙律啦、蠶豆啦、燒蠔仔啦，價錢都係唔貴嘅咋。咁有唔少嘅呢啲新品菜嘅，有肉有酥。之後咧係佢嘅前菜啊，唔單止有菜式配圖，仲有啲風景啊、食材嘅配圖㗎，好靚㗎。咁其實徐孝雄呢位主理人咧係非常之擅長川菜嘅24味型㗎，係經典味型嚟㗎。所以佢嘅川菜咧一啲都唔係淨係得個辣嘅啫喎，好高級嘅味道啊！之後咧係佢啲湯啦，可以睇一睇，38蚊咧就有一款呢個經典清湯雞豆花㗎啦。呢個菜咧係好出名㗎，好受歡迎㗎。用嘅材料可以睇睇係雞肉啊，反而唔見有豆花㗎。大家可以幻想一下究竟係咩味道㗎啦。之後咧就係佢嘅主食啦，主食咧係啲味道比較濃郁嘅菜式啊，例如個皮蛋宮保雞丁啊，都好多人會點嘅，亦都係八廚大戰嘅同款口味啊，88蚊一份嘅咋。都唔係一啲好辣嘅菜嚟㗎，咁仲有得食鴨啊、牛肉啊，都唔係辣嘅菜嚟㗎喎。咁仲有得食啲名貴少少嘅海鮮啦、東星斑啦、大甲魚，菜式咧係非常之豐富㗎。仲有得食青蟹啊，
龍蝦、小青龍，價錢呢，我覺得係比較合理嘅。話晒獵德村富豪村隔離，仲要有咁靚嘅環境喎，收呢個價格，呢個服務真係有啲抵食。等我試埋味道睇下，係咪真係咁高性價比先。佢呢度基本上嘅菜式呢都唔係辣嘅，就算辣嘅呢都唔係齋辣嘅。一睇個樣呢，就係睇圖你估到啦，係一個比較複合嘅。之後呢係啲小食啊，小食嘅話呢價錢會更加低啊。例如個乾拌碗豆麵啦，19蚊就有位噶啦。仲有啲好精緻嘅甜品啊，開心果冰粉19蚊一位，樂山紙皮燒賣29蚊一位。可以睇睇佢哋茶位費呢，最平係9蚊雞一位嘅，咁係寫明冇服務費噶。而包間呢係需要收服務費嘅。如果對菜品有啲咩要求嘅話呢，都可以落單時同佢哋講噶。睇完咗呢個菜單啦，美團上面呢都有好多套餐嘅喎。咁我哋今次呢就會試呢個291蚊嘅雙人白廚大戰套餐啊！睇睇可以食到啲咩㗎嚇？有2款前菜嘅，仲有個湯，有一道招牌菜，熱菜呢就2揀1嘅，仲包咗時蔬、小食同埋甜品啦。2人份嘅茶位有紙巾、濕巾包齊先至291蚊。大家有需要嘅可以上去睇睇嘅。佢呢度嘅餐具呢都好靚嘅，因為係川菜，所以呢，佢啲餐具啊全部係印咗熊貓啊、竹啊呢啲裝飾㗎。就算連牙籤呢都係整到好精細、好靚㗎。景靚餐具靚，就咁坐低呢，心情都特別靚嘅。咁我哋呢就落單咗嗰個套餐，同埋呢加咗幾個佢嘅招牌菜嘅，全面咁樣試一試呢度嘅出品水準。招牌菜3味雞啊，做得好靚嘅個樣，成個小祠堂咁樣嘅造型嘅。咁雞喺邊呢？白色呢座好似小火山嘅樣呢，就係雞肉嚟㗎啦。入邊圍住紅色嗰啲呢，就係魚香醬啦，下邊綠色嗰啲呢，係椒麻汁嚟嘅。至於嗰啲白白地色、綠綠地色嘅特氣呢，嗰啲係泡筍嚟㗎，咁係可以清口用㗎。咁仲搭配咗一個番茄仔嘅，成個造型呢係非常之似個小祠堂㗎。呢個係一個冷菜嚟㗎喎，睇夠咗就開餐試一試味道啦。雞肉呢完全唔粗鞋，但係都唔會話好嫩嗰種嘅，佢係嗰種比較細嘅，然之後會有嗰種肉嘅纖維感喺度，就唔蝕牙嘅，有啲咁多嘅雞肉香味嘅，主要咧係感受佢醬嘅味道㗎。佢嗰個魚香醬好香啊，有啲咁多嘅辣，有少少嘅麻，仲有一個好清香嘅魚香發酵過之後嘅味道嘅。至於椒麻汁嘅話，其實佢唔會話好明顯嗰種椒味同麻味嘅喎，就啲咁多，就主要係個魚香醬嘅味道，幾特別。試一試個小筍落，可以更加感受到佢嘅魚香醬真係好香啊！冇魚嘅腥味嘅，就係嗰種純香嘅味道，酸酸地咁樣、辣辣地咁樣咯，比較甜菜嘅味道咯，口感係好爽脆嘅，非常之飽漿嗰種，好多汁㗎，就幾過癮下咯，好獨特嘅感受，但係記憶唔算好深刻。前菜泡菜啊，套餐裡面包嘅，咁係非常之冰凍嘅泡菜啊，下邊仲有冰嘅添啊！咁呢個泡菜咧係切咗紅蘿蔔絲啦、白蘿蔔絲啦，同埋有啲類似青瓜絲咁樣嘅，咁樣一細碗，試試嘅味道啦。去頭去尾就係要咗中間嗰部分嘅咋，有少少似我哋嘅鹹酸黃，酸酸地咁樣，仲有啲咁多橋頭嗰種味喎，發酵味嘅，口感係好清爽嘅，真係冰凍嘅咯，就前菜咯，普通前菜，亦都係記憶唔算好深刻嘅。呢泡菜咧已經浸到好透噶啦，好多汁嘅，冇咗蔬菜本身嗰種青味嘅，有啲酸酸味啊咁樣好開胃嘅感覺咯，就比較符合呢個前菜嘅定位。經典清湯雞豆花嗱，咁樣係一人一碗嘅，造型咧就比較清爽嘅，咁啊綠色嗰啲咧係瓜絲嚟㗎，咁啊湯咧完全冇油喺面㗎，好清嘅，所以我咪話咯，川菜唔係淨得個辣㗎。玩得叻嗰啲呢，係將川菜嘅24味型重現人間嘅，嗰啲先至真正嘅川菜嚟㗎。先試咗個湯啊，好香嘅雞湯味喎，而且係真係有豆味喺入邊嘅喎，好鮮嘅味道，仲有少少瓜嗰種清爽嘅味道喺入邊添，幾好。試試佢呢個。哇，手感好豆腐啊，係真係好輕盈嗰種，輕輕用力就已經可以咪到佢出嚟㗎啦，好正！唔話你知呢個雞肉係咪真係好似豆腐呢？試試個味道啦，
雖然咧就唔係嗰種好嫩滑嘅嫩豆腐口感，但係咧都真係有幾分似嗰種老豆腐嘅口感嘅喎。但係其實呢個係雞胸肉做㗎。呢個又真係將雞胸肉玩得幾出神入化喎，而且個雞味好濃唔喐啊，好正啊！最緊要係佢冇渣啦、冇筋啦、唔尖牙啦，纖維梗係滴咁多嘅咋，嗰啲冇牙都食得到，用條脷就可以頂碎晒佢，然之後感受到滴咁多嘅豆香味同埋雞湯嗰個雞味融合出嚟嘅非常之鮮嘅味道，好正喎！哇，呢個好食喎，好清爽，絕對唔重口味。佢啲雞肉咧真係整到好有特色，好有特點啊！係咁樣非常之輕盈㗎，唔知係刀法了得啦，定係用咗啲咩特別嘅獨門手法嚟整嘅咧？竟然可以將雞肉整到咁嘅樣，口感咧係確實有少少似豆腐㗎。咁啊，充滿咗氣孔咁樣，食落去有啲咁多老豆腐嘅感覺。雖然咧就冇嫩豆腐嗰種咁嫩滑嘅質地，但係咧都幾特別㗎啦，都真係幾似豆腐㗎。咁最後咧試埋佢嘅瓜。咁樣兩條瓜好薄嘅咋，片到，清爽好香，完全冇瓜青味。佢個瓜味梗係自然會濃一啲啦，但同呢個湯咧唔會話影響嘅，就係好鮮嘅味道，而且佢好爽脆，營造咗第二嘅重口感，幾好。呢碗細細嘅湯咧做得有啲技巧。咁呢個咧就係紅味魚頭配手工麵筋啦。上菜之後咧係喺面前開蓋嘅，之後咧就灑上佢嘅香料。有技巧嘅話咧就可以同服務員講啦。呢道餸咧係非常之滾熱辣㗎，而且嗰個陣仗咧有啲豪華，有啲犀利㗎。咁佢審嗰啲咧係藿香葉嚟㗎，即係藿香正氣丸嗰個藿香啊。先睇咗個魚頭啊，就擺喺中間嘅，咁樣切成咗一細嚿㗎，好多肉㗎。大魚頭有肉食㗎，咁個膠質滿滿嘅，所以我啲汁咧都係比較結㗎。呢啲咧就係手工麵筋啦，睇上去咧有少少似刀削麵咁樣㗎，其實咧係將啲麵啊搓到得返筋啊，之後再用刀嚟將佢削成咁樣長地一條嘅，比較麻煩㗎，因為要去除嗰個澱粉啊。咁我開餐先啦，先攞啲麵筋，之後攞埋個魚頭。非常之大一盤嘅啦，咁樣嘅份量巨大。咁啊，先切咗佢嘅魚頭啊，係咪可以輕易咁樣夾到出嚟嘅先？係可以嘅。試咗佢啲魚肉先，好入味，外邊層皮咧脆嘅，過個油，入邊嘅魚肉咧唔鞋嫩。呢個餸咧係比較嗰種香味好濃嗰個重味嚟㗎。嗰個藿香葉咧好甘嘅嗰個味道係，如果係唔中意啲過甘嘅味道咧，就叫佢落少少好啦，試一試。中意再自己另外加。佢而家味道咧係比較明顯嘅，哇真係好甘。咁佢呢個除咗魚頭之外，我見入邊啦，仲有放咗好多啲豆嘅。試一試佢啲豆係咩味？燜到好腍嘅黃豆咯，口感咧係一口爆漿㗎啦。入邊已經燜到腍晒啦，最後咧就要試佢呢個手工麵筋啦。呢個手工麵筋得喎，口感集合咗軟滑有彈性，而且有少少韌性，好食喎。同普通嗰種麵筋唔同，佢係非常之軟滑㗎，而且咧好均勻咁樣吸收咗呢個醬嘅味道㗎。呢個醬咧係稍微偏辣咗少少嘅，所以如果齋食佢嘅話咧，食得多你會膩嘅。佢係有少少重味道嘅，偏辣不特止，仲有少少重油嘅感覺嘅。但係麵筋嘅口感真係好輕盈，好啱搭呢種咁重口味嘅嘢，會將佢嗰種好膩嘅感覺咧化解咗㗎。佢呢個醬咧幾特別嘅，佢擺咗好多嘅豆落去熬㗎，將啲豆咧熬到粉晒，連個醬入邊咧都有嗰種豆嘅粉感喺度㗎，而且咧越食越覺得有豆香味啊！嗰個鹹辣味咧唔會太過重嘅，所以都幾香下㗎。魚頭咧係好食嘅喎，但係魚頭多骨啊，食嗰時一定要注意安全啊，好膠啊，啲肉係好滑㗎，而且係冇魚腥味啊，揀嘅食材咧比較靚啊。其實呢個套餐咧係好抵食㗎，好似呢盤魚咁啦，個魚頭係非常之大，有好多魚肉㗎。呢全部都仲係魚肉嚟嘅，食咗好耐咧都未食得完㗎，而且係好多肉㗎，大嚿咁樣。就係有啲骨咯，食嗰時要注意啊，
咁雖然成個餸睇上去好豪華、好精緻咁嘅樣啦，但係其實佢係冇點火保溫嘅喎，所以如果食得耐嗰陣時咧，係會擎住喺度㗎。乳鴿配芒果分子球，默認咧係會1開2嘅喎。黃黃地色嗰兩隻咧就係芒果分子球啦，咁扮到成隻乳鴿蛋咁嘅樣㗎。我哋睇睇呢隻乳鴿啊，有好多好多嘅花椒啦。咁呢度做嘅咧係玻璃皮乳鴿嚟嘅喎。咁隻乳鴿咧本身就已經有啲裂咗㗎啦，你睇個鼻位都唔使我撕就已經裂開咗啦。咁睇睇佢入邊嘅肉咧係稍微偏乾咗啲啲嘅，特別係骨嗰部分啦，顯得比較乾嘅啦。但係呢個皮咧係比較薄嘅，暖暖地咁樣，唔算太過辣手嘅。咁睇睇佢有冇汁啦。嘿，哇搣開就好辣手啦，飆晒煙嘅，肉到有工傷啊！嗱，好多汁嘅，咁樣嘅，反晒光嘅一殼汁㗎啦，見唔見到？已經匯聚埋一齊，多汁嘅。咁啊，喳喳輪試一試啦，飆緊煙嘅呢隻乳鴿。嚟一個歡樂嘅手撕乳鴿，超正，成隻俾我掹咗出嚟，試試個味道。佢外邊個皮好脆啊！入邊嘅肉咧，髀位嘅話就多汁嘅，都 OK 嫩嘅。但係嗰個咁多花椒喺度，好似冇咩花椒味喎。佢係冇咁麻嘅感覺添喎，香味都唔係好明顯喎，比較似紅燒乳鴿嘅味道喎，好普通嘅紅燒乳鴿嘅味道啫喎。試一試呢個芒果分子料理球啦，係非常之實淨嘅。我見係話要將佢篤爆，點住呢個乳鴿嚟食㗎。咁睇得出啦，係入邊真係好似芒果咁樣嘅醬嚟㗎。開餐。會有少少水果嗰種甜味咯，芒果味咯，佢有一啲咁多嘅酸味添。乳鴿係鹹香味，就好正統嗰種紅燒乳鴿味道。皮咧係超脆嗰種，其實睇得出嘅佢係嗰種玻璃皮已經做到有少少過乾嗰種啦。佢皮身唔會太過厚，所以就唔會硬嘅，就唔韌牙嘅，都好食嘅。肉嘅話咧，就算胸肉部分都係屬於比較多汁嘅，但係就唔係嗰種爆汁嘅咯，就比較普通嘅好食嘅紅燒乳鴿。但係搭配呢個芒果分子球之後咧，係唔會有加成嘅咯。唔難食，但係你話算唔算好有特色又唔算好有特色，比較普通嘅一隻好食嘅紅燒乳鴿。我覺得乳鴿嗰個分子芒果球咧，可以考慮直接擺入個口度食咗佢嘅，有少少似飲咗大啖嘅濃縮版芒果醬咁樣嘅，有種清口嘅感覺，可以解膩。但係其實嗰啲紅燒乳鴿個味道又唔算話好膩嗰種嘅，就普通嘅紅燒乳鴿咯，係好食嘅，但係就有啲普通。怪味蝦配香草冷麵，呢個咧亦都係要做一位嘅咋，所以份量咧就比較細。蝦咧就1開2咁樣，上面淋咗啲紅色嘅醬，入邊咧就撈咗好多白色嘅芝麻嘅。睇到隻蝦咧係炸過㗎。咁隔離呢一柱咧就係冷麵啦，上面咧就淋咗啲綠色嘅汁啦。擺盤咧係好精緻嘅。先試咗佢嘅蝦，比較大隻嘅，個樣咧係好睇喎。甜鹹芝麻香味，仲有加蝦嘅鮮味，又真係幾怪味喎，但係唔難食喎，怪得嚟幾得意喎，而且係以甜味為主嘅。蝦咧外面係炸到夠晒酥脆嘅，好脆，一啲都唔油膩，入邊咧就係蝦肉啦，肉咧係飽滿嘅，冇收縮嘅。但係我覺得係有少少老咯，真係唔夠彈牙咯，冇嗰種好軟滑彈牙清爽嘅感覺，有少少實啦，甚至係有啲咁多梅添啊！所以就麻麻地咯，就咁啦，唔難食嘅。蝦肉咧個味道係鮮，但係口感我覺得唔夠彈牙喎，定係稍微炸過咗少少咧，有啲老嘅感覺啊！試一試佢呢住冷麵啦，冷麵清爽，超清爽，而且嗰種麵粉香味好濃郁，佢完全唔會黐牙，唔會冧埋一嚿嚿嘅喎，好清爽喎。味道唔錯喎，同個蝦係啱好去中和晒佢嗰種稍微怪味嗰種甜鹹同埋鮮嘅喎。最後咧就會覺得OK， 食下一道菜冇問題嘅感覺。紙皮燒賣一份咧係有4件嘅，咁紙皮燒賣咧其實特色就係個皮啊，好似紙一樣啊，咁佢係包到真係好似紙一樣嘅。收口咧同我哋平時嗰啲廣式燒賣都唔一樣嘅，打埋一住咁樣擺喺中間，比較自然分佈咁樣嘅。但係呢個紙皮咧好似唔算好薄咯，起碼我睇唔到個餡咯。每一隻燒賣咧都係非常之巨大㗎，真係好抽象嘅樣啊！試試味道啦〜
哇！食落去又真係個皮係同紙一樣薄嘅喎，好細啖就已經咬到肉㗎啦。入邊嘅肉香味幾濃郁咯，仲加少少菜落去增加嗰個口感嘅。外邊嘅皮呢，一啲都唔黐嘅。佢呢個紙皮燒賣嘅紙皮呢，做得幾好嘅，層次多而且夠乾爽，食落去呢就唔會太過黐牙，亦都唔會一嚿嚿係合格嘅。不過入邊嘅餡呢，我就唔係好中意啦。主要呢係肉餡嚟嘅，但係呢就冇乜肉味嘅喎。咁係用咗好多嘅胡椒嚟調味㗎，有好明顯嘅胡椒味，仲有少少辣添。咁除咗肉之外呢，佢係撈咗啲葱落去嘅，不過呢係冇葱香味嘅喎，淨係提供咗呢個蔬菜嘅清脆口感㗎咋。成個味道呢係比較普通㗎，就算夾埋一齊啊，都唔覺得有咩特別㗎，就係一個好普通嘅點心咯。清炒時蔬睇個樣呢就好普通嘅清炒時蔬咯，冇咩配料睇得到嘅，就一堆菜。咁啲菜呢切得都係比較普通嘅，比較大柱啦，咪有框有葉咯，試一試味道啦。清甜多汁，睇一樖好菜。佢呢個清炒時蔬呢，炒得好有鑊氣啊，其實幾好食㗎，啲菜係好多汁㗎，幾好啊！呢樖菜唔差喎，好食喎，我中意喎。食一成餐落嚟呢，佢其實真係冇幾多道餸呢，好有川菜嗰種感覺啊！牛骨水麻婆豆腐上咗菜之後呢，睇定咗個樣呢，服務員就會幫你將啲骨水篤出嚟㗎啦。咁要撈勻食㗎喎。如果唔係呢，就係食嗰嚿骨髓嗰部分啊，會太過膩啊。咁我哋睇睇呢個麻婆豆腐啦，下邊嗰啲呢就麻婆豆腐啦。牛骨髓上菜嗰時呢，上面仲有啲紅色嘅好似草咁樣嘅裝飾嘅，最後係唔會溝落呢個麻婆豆腐入邊嘅喎。嗱，佢而家喺度努力咁炒開嗰嚿牛骨髓啊。咁喺隻船仔上面嘅個造型都幾靚嘅。睇上去咧就紅當當咁，比較有川菜 feel 啦。咁呢道餸咧下邊就有點蠟燭嚟保暖嘅，係唯一一個有保暖嘅菜式啊！唔該晒。一靠近咧聞到好香嘅麻婆豆腐嗰種辣辣地嘅香味㗎，飆緊煙嘅。豆腐粒切到均勻大細，撈入咗呢個牛骨髓之後會係咩味嘅呢？開餐啦！呢個送上嚟嗰陣時，一個樣咧就真係好架勢嘅，唔知味道有冇咁架勢啦？好熱啊！仲飆緊煙嘅，有麻味有辣味，而且入口係真係辣口嘅，都夠晒麻婆前面呢兩隻字嘅。豆腐話都算嫩嘅，但係就冇嗰種非常之嫩嘅質感咯，屬於係嗰種稍為有少少明顯實嘅豆腐嚟嘅。咁佢嗰個牛味呢，我想象中啊嚇係應該係牛嘅鮮味，但係其實呢係會有少少牛嘅腥味嘅，顯得呢就比較粗獷啦。個味道真係有啲大草原狂奔緊嘅感覺啦。嗰個腥味粗獷得嚟呢，就真係起碼我廣州人唔好識欣賞，可能川渝人會比較中意呢種粗獷味道啦。就撈飯食咯，就撈飯食咯。咁辣咁麻係啱撈飯食嘅，如果唔係點食得落啊？呢道牛骨髓燒手工豆腐呢，就係百廚大戰總決賽嘅熱菜嚟㗎。呢道餸呢，攞獲咗幾位評委嘅歡心㗎。但我食落去呢，就淨係 feel 到好麻嘅尾調同埋好辣嘅前調，中間呢就冇咩豆香味嘅，亦都冇咩特別牛嘅香味咁樣嘅，就反而有少少牛嘅腥味啦。油潤感呢，到時係好明顯嘅，有少少膩嗰種重嗰種油潤感啊。佢嘅豆腐裡面咧係有好多氣孔嘅，所以好明顯佢用嘅咧就唔係嗰種好嫩嘅豆腐啊。咁口感比較實淨咧，都真係好理所當然㗎啦。但係個調味真係好霸道咯。個麻婆豆腐咧，佢嘅麻味真係好勁㗎，勁到食一啖之後啊，條脷就已經麻到好似癱瘓咗一樣啦，冇知覺㗎啦。個辣味咧反而唔算好明顯喎。咁如果淨係食佢嘅話咧，我覺得係感受唔到入邊嘅牛肉碎㗎咯。係完全感受唔到嗰種啊！但係如果撈埋飯一齊食嘅話呢，就感覺到啦。而且呢啲肉係比較多、比較大粒嘅，仲要係幾嫩下嗰種喎，唔會好鹹㗎。仲有啊，佢係落咗啲豆豉去做調味嘅喎，所以個味道呢係比較本土化㗎。我覺得都幾過癮、幾得意嘅。不過呢，100個人就有100種中意嘅麻婆豆腐，而呢一種呢，我就唔算太中意咯。
開心果冰粉簡直係川菜裏面最出名嘅甜品啊！咁佢呢個呢，梗係會落咗好多嘅開心果啦，仲有蔓越莓啊，咁仲有呢啲係類似花生碎，仲有幾粒紅豆爆珠啊！成個樣呢係好靚嘅，個碟呢都好精緻嘅，份量都唔細㗎，滿滿嘅一大碗啊！咁冰粉呢係凍住食嘅喎，係一個凍嘅甜品嚟㗎。顏色搭配呢係好靚嘅，試一試個味道得唔得啦？冰冰涼，甜甜地，但係有好香濃嘅開心果果仁嘅香味喺度啊！開心果好靚喎，仲有呢係好脆㗎，而且個開心果味呢係有少少衣喺度嗰種呢，覺得唔係嗰啲攞現成嘅開心果碎，係有少少似自己硬碎嗰種啊。咁佢係用嗰種鹽焗開心果嚟嘅，所以有少少滴咁多嘅鹹味嘅。佢甜味我覺得係主要嚟自於嗰個蔓越莓嘅嗰種酸甜味呢，比較明顯嘅，唔係純甜嚟㗎。冇乜大問題啊！呢份甜品幾好食啊！食飽就埋單啦，尾數呢係俾咗67蚊嘅，咁啊套餐呢，我哋係提前喺網上面俾咗㗎啦，291蚊。咁呢度呢係顯示係一共食咗365蚊嘢嘅，因為佢套餐計嘅係原價298蚊，300幾蚊就可以食到10個餸，其實銀巴性價比呢都幾高下嘅。雖然出品呢就唔算驚豔，但係都唔難食嘅。咁佢呢度環境係好好嘅喎，可以睇到獵德村嘅豪華景色啊，仲可以睇到廣州塔添啊！不過佢嘅窗邊位咧就唔多嘅，建議大家就提前打電話嚟預訂咯。所以我哋今餐咧食落嚟就唔見話坐爆滿咁犀利嘅。咁我始終呢種川菜方面咧，我係比較中意餸嘅，即係曾懷君坐鎮嗰間啊。我覺得佢嘅川菜味型咧會更加精細一啲啊，會將嗰個麻辣鮮香咧表達得比較全面啊。呢間咧就會側重喺貓邊咯，就唔夠精細化啦。咁除咗環境好好之外咧，佢呢度服務咧都唔差嘅，態度比較好嘅，就唔夠熱情啫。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中意我嘅影片，想地地道菜式嘅，記得關注頻道喎，點個 like 啊，分享俾身邊朋友仔。仲有打開小鈴鐺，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